今早紀姑娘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啟發，係關於學識分開係邊個嘅情緒。記得有一次輔導面談，我見嘅係一位中學生，佢係被確診有自閉症、譜系障礙。佢嚟到同我分享，佢好鍾意巴士，好想將來成為一個巴士司機，但係轉個頭，佢同我講，佢話我好驚，係因為阿媽話驚我做呢個巴士司機會發生交通意外，引致傷亡慘重，叫我唔好害人害物。我停一停，靜一靜，心裏浮現一句，究竟呢個驚係邊個嘅呢？祝福大家。